睇 Free TV 嘅健康攻略，我係 Miva 梁卓善啊。今日咧會為大家介紹咧有關於呢一個驗身嘅方法喎。正所謂年年驗身，令你放心啊嘛。有啲咩方法可以令你更加安心咧？我哋邀請治療法醫師方醫師同我哋一齊介紹一下嘅。方醫師你好，你好，又見面啦。咁啊，講下究竟用啲咩儀器嘅先？嗱，因為依家喺個市面上咧有好多儀器咧，係其實整個檢測咧都會係唔係好準確嘅。咁但係我哋依家用一個法國嘅儀器，個儀器咧係講緊我哋嘅身體嘅趨向，嗰個同個生化係有分別嘅，因為係我哋用咗一個微電輸入我哋身體裏邊，經過22個通道去到我哋身體所有嘅臟腑，攞嗰一個我哋嘅身體嘅趨向。即係好似中醫打脈同一個原理嘅，咁呢個咧係一個比較新嘅一個方法嚟嘅，所以叫預防勝於治療。所以呢個方法我哋比較推崇，係同埋自然一啲嘅。係啦。咁用呢一部電流嘅儀器咧，都可以檢測到咧我哋自己身體嘅咩狀況㗎？有兩個比較特別少少嘅，一個係經絡嘅系統，一個係講我哋嘅七輪嘅能量嘅分佈。呢兩個咧就比較喺個市面上係少嘅，咁當然我哋喺嗰個系統裏邊咧可以睇到我哋身體嘅狀況嘅趨勢係點嘅。方醫師啊，除咗咧頭先所介紹嘅用電流嘅儀器可以檢測到之外啦，仲有啲咩方法㗎？仲有一個叫做活血嘅檢測啦，可以幫到我哋嘅身體預防我哋嘅身體，尤其是係中風嘅。啱啱講到咧活血檢測喎，咁我哋一齊了解下。可 Sir 你好，係你好啊。咁我而家做緊呢，就係頭先採集咗一個朋友嗰啲血液啦。咁其實好簡單，好似攞血糖一滴血就 OK 啦。咁我哋而家分析緊，我就擺喺顯微鏡度分析。係啊，而家呢個高倍顯微鏡呢，就我哋好清楚睇到入邊嘅狀況啦。咁例如呢個呢，就係一啲變咗色嘅膽固醇喎。嗱，你見到呢，有啲黑色同埋啲紅色嘅，咁樣儲存咗喺我哋身體好耐㗎啦。一嚿咁樣喎。係啊，成嚿咁啊。咁我哋基本上見到呢度呢，就知道係個腸嘅問題。哦，腸有風險喺度啦。即係會引發呢一個大腸癌，都可能會由呢一嚿開始。係啊，又嚴重嘅時候又一路輕鬆輕微，一路再嚴重嘅話就會有機會腸嘅情況。咁除咗呢個之外呢，我哋見到哇，你係咪見到好多好結喎？呢啲血呢，所謂好似豬腸㗎嘛。係喎，連住晒咁樣。係啊，我哋叫面前狀啦。嗱，你知道呢，血呢有3個功用嘅，最主要呢就帶養分啦，帶氧氣啦，同埋將我哋廢物帶走嘅。咁如果咁嘅情況呢，就好難帶走啦。呢位朋友就比較攰啲嘅。係啊，咁同埋你見到呢，亦都有啲肝嘅壓力線喎，我哋叫血小板針狀體。咁如果呢啲顯示呢，就肝個功能比較弱啲啊，可能佢機會夜瞓啦，壓力大啦。如果嚴重嘅話咧，係脂肪肝嘅。即係咧，即係肝毒素咧都幾高下喎。係啊，肝咧排毒啊，咁所以咧食煙啦、飲酒啦、夜瞓啦，或者壓力大嘅朋友咧，就更加要留意啦。係高危一族啦。係啊係啊。你頭先所講咧，呢一個嘅活血檢測咧，可以睇到中風嗰個危機有幾多嘅喎？有啊，嗱，啱啱呢個朋友咧就我哋見到啦，呢個都危機幾大嘅，因為佢成條絲帶咁啊。咁啊就係啊，一條係啊，成條會有機會塞咗啲微絲血管咧，會引致中風嘅。咁呢啲朋友咧，多數係中意食煎炸嘅食物。你見到一條我哋叫油質嘅網嚟嘅。如果戒咗煎炸，食清淡啲，會唔會冇咗呢一條先？好咗好多。都好啲。即時好咗好多嘅。哇！食開煎炸嘢嘅朋友要小心啲啦嚇。咦？咁啊嗱。只係一滴血就可以睇到咁多嘢，咁但係我哋平時傳統嘅都係抽血檢驗㗎，冇錯。咁有啲睇嘅嘢有咩唔同咧？真係。其實傳統嗰啲咧就係會抽好多添，咁但係我哋呢個係好簡單嘅，咁就係驗血糖嗰個工序一樣，只不過放喺呢個高倍嘅顯微鏡嗰度啦。咁我睇到個實質嘅情況啦，譬如有啲血嘅狀況係點樣啊，會唔會好結啊？實質睇得到出嚟啦。係，因為如果就咁俾個報告你，其實你都唔知個指數係做緊啲乜嘢。係啊，個指數高越低，高越低，但係我就實質同埋有啲教育意味啊嘛。咁例如有啲家長都打電話多謝我哋咧，就話嗰啲小朋友開始戒口啦。以往食煎炸嘢佢唔戒㗎嘛，但係見過之後，係啦，佢就即刻可以處理啦。咁我哋有啲預防醫學嘅
個效果喺度啦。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啊！哇，我見到都戥嗰位朋友仔擔心啊嚇。好，今日咧亦都非常之多謝阿可 Sir 啦，即係同我哋分享呢一個活血嘅檢測喎。嗱，最緊要真係預防勝於治療啊嘛！一早已經檢驗到，知道有呢一個成為高危一族咧，就可以對症下藥啦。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健康攻略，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